抽沙公仔咧，原本喺潮汕嘅民間一種手工藝品嚟嘅。清初時期咧，已經係有呢個抽沙公仔噶啦，就喺呢個盂蘭勝會裏邊出現。三張大袍裏邊嘅兩邊就會有八仙賀壽啊，手袖上高有呢個四大金剛啊嗰啲嘅意思咧，就係請所有嘅神明到嚟掛宴，咁咧就即係代表一個好意頭咁解。潮州人咧就會將佢咧就一路經銷到去外地嘅地方，新加坡啊、馬來西亞、印尼啊，有華人嘅地方都會好受歡迎嘅。我爸爸嗰陣時嚟講都有開過鋪頭㗎，喺呢個西營盤嘅西邊街㗎。嗰陣時嚟講咧就做出口㗎。因為我10歲嗰陣時已經係企咗喺我爸爸旁邊嗰度喺度偷師㗎啦。我諗佢可能話個衰仔都可以教我，13歲已經係開始學做㗎啦，係我爸爸嘅副手咁樣㗎啦。通常嚟講，我哋都會做呢個古時嘅古代人物啦，劉關張啦、娥郎織女啦、紅樓夢啊，係要一定要有耐心耐性去做先至可以做到。做呢個抽沙公仔嘅起步點咧，就係先做佢嗰隻腳，我哋將本報紙搭埋，接住搽少漿糊埋好咗，我哋形成一隻腳啦，一對腳喺度啦。咁第二個步驟咧，咁我哋喺個台面嗰度鋪住咗佢，跟住我哋搽啲漿糊，係搽3邊嘅啫。我就攞啲禾草就順住捲，我就可以再剪出嚟。草嘅胚身咧，輕輕地咬攣佢少少，喺個中間嗰度圈住佢，包粽咁樣一樣啦。嗱，接落去，再喺隔離再包住佢，再接翻上嚟，唔愛啦，就將佢纏喺個身度啦。我哋就用些少漿糊去固定佢，黏實佢。呢個就係抽沙公仔嘅胚身。咁在手嗰陣時咧，搽個邊位，跟住咧我哋攞張報紙黏咗喺搽漿糊嗰度，報紙下低呢度，白色紙呢邊又係搽漿糊。我哋有條鐵線嘅，係擺喺中間嗰度，我哋啊捲住佢啦，一路由細一路捲到大，咁就形成一對手啦。3至4張呢白色紙就要搽晒一張嘅漿糊，咁我哋度咗之後有幾高咧，將佢剪咗個握位，喺握位呢個位咧就搽啲漿糊，我哋就凍喺呢個張台嗰度，攞呢一張搽咗漿糊呢張紙咧，我哋就包住佢，裝第二隻腳落去，佢咪兩隻腳行出嚟啦，喺中間嗰度包實佢，呢張就係固定佢個位，唔會話走位啦。就跟住喺個前腳嗰度，將佢黐實佢安頓咗落去，會喺慢慢包去後腳嗰邊，覆翻過嚟，咁就形成一條裙啦。咁我喺佢個膊頭嗰度剪咗少少，我哋喺中間呢個位將佢拗攣少少。就喺呢度再搽漿糊，就攞張搽晒漿糊嘅白色紙，我哋封住佢，胳肋底同埋手臂嘅位，呢個抽沙公仔嘅胚身咧已經完成咗啦。嗱，我而家開始就係做嘅手型啊。嗱，佢呢個動作咧，就喺度欣賞緊元宵花燈啦！我而家咧就同佢做第一浸裙，呢個係佢嘅內裙啦。將塊布咧就連喺張紙面上高啦，就係咁樣啦。第二節裙裝上啲色帶，
就同佢着第二條裙啦。好啦，第二支裙着好咗落去啦，將啲衫嘅手袖四邊搽晒漿糊。嗱，咁佢咪着咗件衫啦，又要再做啲裝飾品啦。嗱，黐得就咁樣啦，打條腰帶喺度咯。我哋就將啲漿糊塞入個窿度，同佢裝個頭落去，同佢喺上身度做啲裝飾品啦。咁我哋咧會同佢着落去噶啦。呢個就係手袖啦，做好咗啦。呢個就係佢嘅額前嗰啲頭髮，我就同佢做個頭飾啦。呢啲陣線，我哋扭個蝴蝶形出嚟。呢隻係佢髮釵啦，我就要同佢整條辮咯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就同佢裝隻手落去啦。欣賞緊元宵花燈。係已經係冇乜人去做呢啲嘢噶啦。2014年嗰陣時咧，即係抽沙公仔咧列入咗呢個非物質文化遺產嘅清單。曾經都喺個維園嗰度係教人哋點樣做啊嗰啲嘢，有啲作品係展覽過噶啦。近呢幾年退咗休之後，我想承傳俾下一代嘅，多啲人了解知道。到而家咧就教啲小朋友做呢啲抽沙公仔咯。依家基本上真係你係唯一華僑成人啊，真係。1、2、3。各位同學、各位老師，大家好！我哋咧係今日咧嚟自我哋非遺辦咧就係資助嘅項目，係一個潮汕抽沙公仔全接租。咁今日咧我哋咧會一齊製作一個抽沙公仔嘅。咁啊有一對腳咯喎，咁你哋個握位咧就只係搽漿糊就得噶啦。如果咧前後調轉咗嘅話咧，會出現呢個公仔會駝背、寒背咁樣嘅。箍實佢，即係固定咗佢，佢就唔會甩啦。嗱，你睇定啲啊嗱，多啲漿糊。唔好慳漿糊啊！着底衫噶啦，就唔需要話黐晒，留翻些少下低咯，唔緊要嘅，咁咪 OK 啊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拎上嚟，嗱，搽喺呢度四邊，喺兩邊嘅耳仔捉實佢，唔使咁大力推落去，黐實咗就 OK 噶啦。嗱，唔明白嘅舉手，我過嚟幫你。漿糊得多，一陣佢乾咗，佢會黐實噶啦嘛嗱。我覺得幾有成就感嘅，首先就係可以親手咁樣整到一個公仔出嚟啊！即使係普通用紙整成咧，但係佢整出嚟感覺都係好似一隻真嘅手咁樣，就好有質感咯。覺得係好特別嘅地方。真係可以整翻你啲衫嗰啲摺痕出嚟咯。其實係一個幾好嘅嘗試咯，對你嚟講，即係認識啲衫嘅唔同嘅紋理啊咁樣，都令到學生好有成就感啦，同埋係一個好難得嘅機會嚟嘅。有50多位學生去體驗呢個非物質文化遺產嘅活動啦，都好難得去學習一啲咁傳統嘅手藝咯。之前係完全冇接觸過非遺嘢啦，之後呢個活動令我明白到非遺係好偉大咯。可以接觸到香港嘅非遺，我覺得好開心。成個安排都好好啦，咁好流暢啦。整體嚟講，同學仔表現都好投入嘅。咁平時喺課本上面都有學到咩係非遺嘅咁樣，佢哋可以親身可以體驗到，對佢哋有更加深刻嘅印象同認識咁樣。非常深刻地體會到了我們中國文化的博大精深，此生將難忘這一刻。也希望呢，我們的非遺文化呢能繼續傳承下去。香港政府咧將呢一個非遺項目咧，呢個技藝咧由2014年開始
列入咗去非物質文化遺產嘅清單入邊之後呢，我哋就發現，咦，原來呢開始有更加多人可以留意到呢一個技藝啦。希望令到更加多人可以知道呢一個技藝之餘，亦都希望年輕人學咗之後，或者小朋友學咗之後，除咗認識到中國傳統文化之外，亦都可以同而家嘅現代化嘅美術咧，可以融合埋一齊，令到呢一個傳統手藝可以得以傳承落去。實質上嚟講咧，就係好少人識得做呢啲周沙公仔嘅。我好高興亦得到呢個香港政府非物質文化遺產呢度咧，係接納咗，令到我能夠可以去到其他學校啊，去教啲小朋友嗰啲，開始推廣到11、12間㗎啦。教多啲學生咯，係啊，教後生仔嗰啲，俾心機去教啲小朋友喺。你放心啦，我就唔想阿老豆呢樣嘢即係失傳。係啦。所以嚟講咧，我就要盡量多啲教導啲小朋友、後生仔。繼續做落去。多謝你。